所以信唔係一個信念，接受教條規矩。若望要好清楚講，信就係使到我哋藉着耶穌基督生活喺光明之中。點解會光明呢？我哋中國人都講見得光，即係唔怕，乜都唔怕。黑暗就係魔鬼嘅行為，偷偷地唔見得光，唔好俾人知，因為做嘅嘢唔啱。所以若望好清楚講，藉着耶穌基督嚟到我哋當中，使到我哋明白，如果我哋作惡，我哋就唔中意光。我哋喺光之中生活，我哋就唔會喺黑暗入邊。換言之，罪惡同相信天主兩樣嘢呢係對立。所以我哋做嘅行為，我哋嘅表達，我哋所做嘅一切，我哋都可以自己反思一下，係喺光之中，抑或仍然處於黑暗嘅處境。